喺呢度擒過去喎。獅子山隧道，獅子山上面個頂嗰度。好，大啦！哇！嚇死我啊！呢度都係獅子山隧道嘅出口，去九龍方向嘅。前面有個石室，下邊都好大啊！即係其實你石同石之間已經一個罅隙就已經係一個石室嚟嘅。呢個好難擒入去喎。呢個係啊，同埋唔係咁開揚。係啊。棵呢啲花唔知咩名，喺呢左邊行。呢個有條水渠，係喺呢邊行。有條渠，要過呢個渠，捲低身先。呢個位都幾難過，雖然係唔係好闊，畏高就好慘啲。過咗正話嗰個畏高位就向前行，都係密林一片。終於追到個師兄，呢個位置有啲迷，正話行錯咗，行咗上山，跟住個師兄就喺下路，原來揾個標就沉翻落下邊打橫行。呢度有啲人工嘅建築物喺度。向上行，呢度有水池，向上行。好靚喎！
九龍塘下低浸會醫院啊嗱，藍色樓嗰對開呢啲咪九龍塘。浸會醫院，係揾嘢包晒擴建啊，起高啲啊。嗰個有一成浸會。浸會醫院啊。呢個打卡位奇洞啊，呢邊上去睇有咩奇洞。哇！睇你仲奇喎。啊，我頭啊，睇個大口水啊，揾啲紙巾加啲水啊。佢唔知咩嚟㗎。睇到啦。但是又會影響咯。今日出邊風景啊！要冲溝，側跟鞋，望怡新慧啊！呢個咩嚟㗎？中溝啊！假中溝，影影先。北架涌溝上邊就一片竹林，上到嚟呢條環山徑，打橫行。行到呢度，見到條標，要向上行。後邊未有人，見到個標係打橫行，就行到嚟呢個位置，好開揚，見到九龍地區龍翔道，繼續呢條環山徑，一啲人喺前邊山上邊。前邊有個凹位，行過凹位再擒高少少，再去對面條環山徑繼續向前行。呢條路以前都行過上嚟，而家向前行。加油啊！呢條係攀石場環山徑，今日見到有啲人喺度玩緊攀石場。就到出馬路啦，唔使打橫行，落山穿林落。呢個位置大概喺鴉巢山上邊，好快就到大路，落去到市區。呢個即係市劍石劈開一條坑。